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念智爐呢個頻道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Wilford。今日拍咗條片㗎啦，收工嘅時候嘅話咧，見到個 message 喎，係一個朋友 send 過嚟嘅，香港朋友啦，我都幫佢算命都算咗，我諗我識咗佢都6年㗎啦，呢個朋友都佢就 send 咗個 message 嚟問一問我，佢講過一個問題幾得意，我都唔知道，原來佢走去學易經，我自己有易經班免費嘅，佢走去學易經，佢跟住咧佢就走咗去咧問咗一個問題嘅，佢就話咧喺舊年開始嘅話咧，佢上一啲易經班咧，嗰個阿 Sir 咧就教咗佢繫辭傳啦，說卦傳啦。跟住就講咗一啲所謂錯綜卦啦，呢啲咁樣嘅問題。不過咧佢就話錯綜卦就呢啲繫辭傳啊、序卦傳啊、錯綜卦咁樣，好快講過。為後邊咧就64卦逐個卦去解。咁就之後嘅話咧，佢就再完咗呢個64卦嘅話咧，就再上咗一次火珠林。然後咧就冇上啦咁樣。佢就問咗一個問題，佢就話咧當個阿 Sir 去解啲64卦嗰陣時候嘅話咧，佢就覺得64卦好難記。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佢話嗰個阿 Sir 所解嘅卦咧，就同一般咧出邊嘅解嘅卦咧，即係每一個卦辭啊、爻辭啊咁樣有啲唔同咁樣。佢就覺得好無所適從啦。就不如話學塔羅咁樣嘅話咧，大家解嘅方法就一樣啦咁樣。佢 send 過呢個 message 嚟問一問我。呢個朋友咧，佢學易經嗰個課程嘅話咧，我覺得幾值得討論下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好似我咧30年前咧喺初頭接觸易經嗰陣時候啊，學嗰個階段。我記得咧，我30年前嗰陣時候嘅話咧，第一次跟老師去學咧，亦都係一模一樣。就佢算好彩㗎啦。就一開始咧就講咗繫辭啦、序卦傳啦咁樣。我學易經嗰陣時候嘅話咧，一開始就64卦，然後就係火珠林。我都有迷惘過嘅。直至到咧近10零年啦，就開始咧研究易經咧，我先知道易經嘅問題。所以我又借呢個位置咧，同大家討論下易經啦。首先咧，學易經咧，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嘅研究咧就係64卦咧，原則上咧卦辭同爻辭咧，即係我哋見到咩易經咩潛龍勿用啊、現龍在田啊、咩坤卦初爻履霜兼冰至啊，呢啲咁樣嘅卦爻辭咧原則上係唔使記嘅。以前我哋仲要記，而家肯定唔使㗎啦，因為點解有 iPhone 啊嘛？你真係打乾卦咁樣，基本上邊嚟講，你 Google 下乾卦嘅話，乾卦所有嘅卦爻辭都出晒嚟，所以咧就原則上咧就唔使記嗱。不過易學咧就好麻煩，好多資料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，因為我哋要理解咧，易學真係有2000幾年嘅歷史，佢算係我哋中國咧一本哲學嚟嘅呢個哲學，佢同孔孟嘅儒家思想嘅話咧，都係差唔多嘅時期，應該佢比孔孟更加早少少添啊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第一樣嘢就係你要喺短期之內咧學曉咗易學嘅話咧，其實就好艱難嘅佢亦都提過一樣嘢，就係每一個老師解易卦咧都係唔同。呢個係事實嚟嘅，亦都唔需要咁緊張，因為唔係淨係而家開始㗎啦。其實咧就由秦漢元明清咁樣落嘅話咧，每一個時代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周易嘅研究者，佢去解一本易經嘅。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唔同人去解呢個易經嘅話咧，有唔同嘅現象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事實啦咁樣。要學易經，如果你要揾一個 standard answer 嘅話咧，好簡單啦，就係朱熹啦，朱熹嘅周易本義啦。我唔係話朱熹嘅周易本義宋代嘅係最解得最好。不過咧呢個係 standard answer 嚟嘅，即係你學咗之後嘅話咧，你可以好叻嘅話咧，你可以唔同意朱熹咁講。但係如果你係初學者嘅話咧，你接觸嘅話咧，我覺得朱熹嘅周易本義係一個最標準嘅答案，亦都係你用呢個答案嘅話咧，就唔
會咁容易俾人批評咁樣。咁你話周易朱熹宋代嘅周易本義好難解，咁啊唔使緊張，而家有 Google 上邊有白話解噶嘛，咁所以我覺得就唔難嘅。嗱，學易經咧，OK，咁答咗佢呢啲問題先啦，我知佢會聽嘅呢個係。咁學易經嘅話咧，要點樣去學咧？嗱，我理解咧就係、我見到KOL 好多咧都係。其實咧，將啲易經咧就全部咧上下3000年咧撈埋晒一齊嚟教，其實就絕對唔啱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越學越混亂。即係易經咧呢個學問嘅話咧，佢其實咧你應該分咗好多個階段去學嘅。咩意思啊？首先嚟講嘅就話我哋基本叫周易啦。周易嘅話咧就係由春秋戰國開始。直至到漢代嗰陣時候嘅話咧，嗰個期間嘅話咧係易經最古老嘅原意。咁喺呢個時候嘅話咧，咁就我哋嘅所謂嘅周易咧係最原始嘅。咁就為咗呢個原始嘅狀態嘅話咧，相傳咧孔子咧就為咗佢作十易。咁所以繫辭傳啊、序卦傳啊、說卦傳啊都係十易嘅入邊。咁如果學易嘅話咧，最好嘅咧就係咧喺呢個位置打根基。咁即是話咧學周易嘅64卦，咁然後咧就學埋咧孔子嘅十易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停一停係最好噶啦。咁能夠咧用1年或者年零嘅情況嘅話咧，消化咗呢個最古老嘅周易咧，係打好最重要嘅根基。咁就唔好再學落去字。咁因為點解嘅話咧，去到漢譯咧，就周易就轉變啦嚇。易經去到漢代嘅話咧，佢就會有一個轉變。咁呢個轉變咧係因為經史易，經史係講象數嘅。咁如果咧你過快咧去學到呢樣嘢嘅話咧，你好容易混亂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第一件事咧就要學好咗周易嘅64卦啦。跟住就卦爻辭啦。咁呢個佢都講得好啱嘅。咁然後嘅話咧就用孔子嘅十易去理解成本周易啊，呢個係最重要。我自己咧就覺得一樣嘢咧就係易學咧，佢最重要就唔喺啲卦爻辭嗰度，64卦唔係好重要嘅啫。佢最重要咧就係咧每一個朝代咧，佢哋唔同嘅朝代，佢哋會對解卦咧有唔同嘅理解。呢個哲學性嘅咧係學易最重要。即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頭先我所講由春秋戰國開始，直至到漢代初年咧，就係周易最古老嘅解法。跟住孔子嘅十易啦。然後漢代嘅經房嘅象數易啦，然後去到唐朝嘅訓詁啦，即係回復翻周易嘅古意啦咁樣，直至到去到宋代咧就一變啦，變咗成為一個所謂嘅朱熹嘅64卦嘅易卦圖啦，即係所謂嘅邵雍啦嘅易學啦咁樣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喺我嘅角度嚟講嘅話咧，周易咧就變咗3次嘅，就係古周易啦、漢易啦同埋宋易。咁唔好睇少宋易喎。因為宋易咧，佢哋嘅易學嘅話咧，影響術數好緊要，影響咗紫微斗數啦，影響風水啦。咁呢啲易學咧，就大部分咧都係一個佢哋講嘅易學咧，都係邵雍啦、朱熹啊呢啲咁嘅派別去講嘅。咁就唔係太過似咧去古易學咁去理解。咁如果你要學占卜嘅話咧，咁最簡單就係最古老嘅周易嘅氏草占卜啦，呢個係最簡單嘅方法。咁所以理解易經咧，其實就唔係太過難嘅嚇。但係你要理解成個易學嘅發展咧，咁我覺得就真係我諗都需要快都要5-6年，我覺得就因為你要逐個斷代去理解，咁然後就要喺嗰個斷代入邊咧揀1-2個咧最叻嘅人去學咯。譬如去到漢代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學經房孟起嘅易啦。去到宋代嘅話咧，邵雍、朱熹呢啲嘅先天易咧，呢個就唔可以缺失啦。呢個係咁，所以呢啲就係我哋學易學必經嘅階段啦咁樣。咁但係個問題在於一樣嘢就係，如果你唔係咁學嘅話咧，你啲易學就撈亂啦。譬如好簡單，我成日都聽人講先天八卦、後天八卦啦，咁但係我哋要好理解呢啲係好多時學風水嘅都好容易第一兩堂就教，其實錯得好緊要。因為點解嘅話咧？咩叫先天，咩叫後天啊？呢個係我哋學術數成日都聽到嘅一個問題。其實所謂先天同後天呢個字咧，
唔同朝代咧佢嘅解法就係完全唔同嘅。首先第一樣嘢咧，古周易入邊咧係冇先天八卦同後天八卦，只有一個八卦嘅啫，就係嗰個所謂嘅後天八卦。而所謂個先天八卦咧，佢只係一個歌訣嚟嘅，佢冇卦序嘅，呢個係最重要嚇。即係我哋而家見到個先天八卦圖咧，喺由周易嘅出現，直至到宋朝咧先至定型嘅。咁喺漢代嗰陣時候嘅話咧，亦都冇先天八卦冇後天八卦嘅概念。咁但係風水咧喺漢代咧就逐漸成型啦，譬如藏經喺晉代出現咁樣。咁所以好多時咧啲風水師傅嘅話咧，就一開始就話講先天八卦，先天為體，後天為用。其實咧呢個概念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咁同埋咧呢個所謂嘅先天八卦同後天八卦咧，喺宋代嗰陣時候嘅話咧，邵雍同埋朱熹咧，佢哋所謂嘅先天咧同後天咧，絕對唔係好簡單咁理解為先天為體，後天為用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咧你咁樣入手去學周易嘅話咧，其實你學錯嘅嘢係好多嚇，你完全唔理解咧古代嘅人去點樣睇一個所謂嘅易經嘅體系。咁啊當然啦，咁啊亦都冇可能咧10分鐘咧就講晒成個易經，即係我唔係啲好叻嗰啲講古佬啦，10分鐘可以天南地北講晒出嚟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如果要學周易嘅話咧，都需要一啲咧漫長嘅時間。咁就佢唔係一個好好嘅學一個入手嘅玄學嘅體系啦，我會咁去講啦。即係玄學你用五行入手咧就好容易，就容易啲。但係如果你用易學入手嘅話咧，你所花嘅時間咧就長好多。但係如果你用易學入手嘅話咧，你嗰個根基咧就會打得好好多嚇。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，因為點解我哋成個玄學咧原則上咧有兩樣嘢一定要學得好好嘅。第一樣嘢就係個周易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個天文，呢兩樣嘢係最重要，因為我哋成個玄學系統嘅話咧，都係沿住呢兩個古代嘅學問走落嚟嘅。譬如去到漢朝啦，我哋嘅六壬啦，咁基本上都係一個天文知識嚟嘅。咁如果你冇嘅話咧，你就學嘅所謂嘅六壬咧，原則上咧都係一啲好死嘅學問嚟嘅咯。你都唔知佢點嚟，好嘛？咁就好。今次就因為答個朋友嘅問題，咁所以就多咗呢一集啦，咁樣咁就希望大家滿意。好多謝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